硬準備落機，機場等可唔可？我唔撚想去喎，但係達仔 call 車入機場就話啫，機場走真係好少聽喎。達仔你認真，你係咪想坐我車先？你想坐我車，我就喺前面冚旗飛出嚟啦，唔好講。你係咪想坐先？你係純粹想坐定係點先？我想問清楚佢達仔，唔使貼唔貼士啊！你係想坐定係乜嘢？我想搞清楚啫。你係得啦，冚旗啊！15分鐘喺 P 一定係 P4 上好啊，各位兄弟。細期嘅 P 一定係 P4 上個客好啊 ？P4 唔合法㗎，原來咁冇嘢啦 P1 咯。機場1號停車場，達仔機場翻邊度啊？唔記得問添。翻屯門咪撲街，屯門都做啦。達仔話想坐，而家又靜，都算係一支好旗嚟嘅，都85尾條。掃管笏唔使雞撚到咁係嘛？屯門最雞嗰邊嚟嘅咯喎，機場翻。tips 又唔使啦，達仔你肚唔肚喎？同我去食宵夜先好冇？掃管笏附近有冇宵夜食啊？切勿超速，小心駕駛。做咩 hit 我啊 Please drive carefully at safe speed. 我太快啊 Speed limit. Keep your distance. 佢 hit 撚咗我喎！聯署局主席提名。我太快佢 hit 鳩我啊！我跟標行啫喎！佢做咩 hit 我部機啊？我屌你老母佢 hit 鳩我，叫我唔好撚超速喎！太撚快，冇可能我跟牌行啫喎，各位兄弟，我83啦頭先，83好合理啫嘛，有風速噶嘛，佢無啦啦 hit 鳩我音樂喎，我屌你老母，其實呢啲團尺呢啲位應該整自動駕駛啦，仆你個街，整個特斯拉無人自動駕駛先啦，換撚到我屌你老母，彎都冇得轉過，兜翻個圈，新界的士，靚女啊，係啱㗎啦，唔係啊，想走行邊度啊？想走啊，想走你氹去嗰度走。啊！咁啊，出翻去回旋處。OK， 學到嘢。輪候時間係3分鐘喎，機場唔撚射嘅話，直接入嚟咯，可以3分鐘喎，得10格都冇喎，直入喎，兄弟。達仔到未啊？屌你，達仔未到，我車埋個客再翻入嚟揾佢好過。屌你老母！仲話買麥當勞俾我，屌10分鐘得，唔好收兩層錢就得㗎啦，唔收2層錢就乜都得㗎啦。好多謝你達仔，令我有時間熟悉機場。16蚊，再見。上客區車隊的士停車處，只准車隊的士使用。5、6我入唔入得啊？9號啊，9號係我位啊！哇，第一次機場預約上客喎，兄弟。機場預約上客區可唔可以食煙啊？嚴禁吸煙，仆街！仲有廁所添喎，食煙又等埋，達仔。我屌你老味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！哎呀，頂你個肺！我真係，我屙篤尿先啦，達仔。喺9號等啦。W 人家，W 人家，阿達到場，感動到場，九龍到場，好撚啲。真係 W。阿達喺個廁所門口嗰度報我，我屌，哇呢條路啊！阿達，你未講你去邊喎？去掃管笏 free flow 先啦 free flow 先，free flow 先啦。你話你行去兜去青衣再兜翻入去我都冇所謂。乜撚嘢 free flow，大佬我車你翻屋企啊，達，唔好搞啲咁多嘢啦。free 乜撚嘢 flow 搭的士 free flow， 師傅兜2個圈先。兜2個圈先。做乜撚？做乜撚嘢？咁難得坐到你車。我屌你！我晚晚都開工，有幾難啫？點解我唔係喺屯門活動嘅，所以我住屯門，好撚難坐啊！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去 fit test，咩啦呢個？見到屯門2個字啦，搞掂。Let's go。OK，走到。咩嚟㗎？煙咯。日本私煙嚟㗎？我喺日本翻嚟啊嘛，唔好講呢啲。你喺日本翻嚟啱啱？19支嘅安全數量。試佢。嚇，可以。落車同你吹1支。有 feel。但點解你會一個人喺日本翻嚟嘅？有咩暗黑之類啊？嚇？追星啊！追星。快閃2日1夜睇場 show 翻嚟。2日1夜？2日1夜。牛逼！細個啲。聽日翻工啊？聽日翻工啦，所以先要整間大上特快間。收到地板油。喂，慢慢嚟啊！
珍惜呢段時光啊！珍惜呢段時光。珍惜呢段時光啦，唔知幾時又先坐到㗎啦。戇鳩。有冇播學啊？冇啊，純煙嚟㗎。神煙。連踩咗好多人，幾時休息啊？未有機會。未有機會。冇人頂監冇得休。咁大喎。有冇牌啊？達又去幫我揸一日，我可以休一日咯。老豆係仇家。老弟仇家。但係紅色唔得。老豆日間夜間。日間啦，揸咗好多年。哦。我都唔知佢點樣，啲人又話好撚好賺佢，又翻嚟叫鬼話個市淨撚到閪㗎。你睇話好勁嗰啲呃人，呃人入行。呃人入行。啊。就係好似你咁，冇人定，冇人做替監，係咪想休息就呃人入行？唔係替間啊！啲的士喺度冇人租啊！直頭，你周街見到嗰啲停車場入邊有啲的士啊，丟喺度冇人租啊！嗰啲電車啦，特別係咁呃人入行。Fast 成日都有啲人係喺度作嗰啲日程啊，咩一日係逼㗎？係啊，3000、4000。係啊，我成日見到就係嗰啲咯。屌你老味手寫啊嘛！放置多於兩又係呢個部流動電訊裝置。Drivers must not place more than 2 mobile telecommunications devices when driving. 又 hack 鳩我，屌佢老母！而家落車食煙，即係快啲有得落車就食煙咯，以前。定係喺車點知啊？阿達，喂，哦，唔係咁好嘅。師傅仆街，成鳩日入撚完氣就喺車度食煙，屌佢老味！做客唔係咁。好彩你仲有少少理智。理智真係，都有少少。以為你已經係俾我 sell 到失去咗啊！有少少理智㗎啦，呢啲位。果然係有翻少少實力，頂得住。食宵夜先，其實可以啊。龍門居宵夜有冇師兄有？龍門居兜個圈睇下好冇？可以。唔係我都想睇下有咩搞啊！啲人講咗幾次話龍門居有宵夜㗎啦，我唔知有咩食。乜七都冇喎，我入邊呢度啊？呢度。咁啊？有2間咯。我哋落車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去 𥄫 下。可以。跟住鬼轉一波戶外台係咪？俾啲女玩下達。係可以。我袋住我嗰部先。我要整埋啲嘢先。OK， 各位兄弟，而家鬼轉一波戶外台啦。OK。佢係咁樣入嘅喎，跟啲陀地啦。點知先阿達？唉，唔使講嘢。掂唔掂？少少近。如果佢阿達上唔上鏡啊？有冇包袱啊？冇乜所謂，收到。你似生手喎，使唔使顏色教練幫你點煙啊？喂，我冇俾人話豬佬啊！鬼你！喂，你未諗拍我手啊？我開多次，着咗要拍我手㗎。啊，拍我手。屌你！我唔識啊。唔係呢邊啊，達。點啊？咁樣 OK。係啊，再一次。OK。係。食噃。阿達你煙齡好似唔係好夠喎。嚇 ，Thank you 都唔識講喎。我就唔拍人嘅。因為我係自己食嘅，自私食嘅，平時都係冇乜放煙 break 機會，即係冇乜同人放煙 break 嘅。收到。各位兄弟，咪講咗先啦，不如講咗先邊間得啊？唔好嘥時間。呢間睇落冇乜人，講下嗱有得2間啫睇落。係啊，睇落嗱前面嗰間有人嘅，可唔可以講下邊間嚟？呢間咧整啲燒賣魚蛋咁咯，即係如果興食嘅話，自己想食咩啦。我睇下有咩食。阿達隔離仲有喎，有人爆料啊，隔離間仲有喎。我可能係生菜魚肉有機會。老七嚟嘅喎，老七雞髀都唔錯咁樣。嗰個花雕 Circle K 喎，行錯路啊？一條撚定行錯路啊？嚇？我好迷惘。係呢個 IRL 係咁啊，係要靠人指點㗎，似係冇。整啲小食啦。我點啊？生菜魚肉啊，幾好食。有機會似係花雕雞翼喎，漢堡包呢兩個似老手咁樣。漢堡包。會記咗我好波，冇辦法。咁咪生菜魚肉加個雞翼咯，再加個我唔使我一份得啦。各位兄弟，生菜魚肉定係雞翼？快，各一份。可以。依家貓毛好撚好食，哎呀生咗，都太撚嘢，我幾個中菜，啲人睇點你打？梗係啦，真係。我係睇你攞炮，睇我攞跑，睇你攞炮，自己有。唔使講嘢。你袋咗啲錢先。有啊，俾埋你啊！唔使。喂，嚟多嘢唔夠。係啦，我見你頭先第一下咧爭咁少少，但係而家等緊阿達。係。再嚟多支係咪？係咪再嚟多支？你唔食？嚇？我食唔到嘅。食唔到？我一支你一支咁樣啊嘛。多謝。又索翻我一支。
呢包我真傳之寶嚟啊！係叫兄弟我啦，係好撚耐喎。冇錯，攤住食，我唔食嘅，因為我挑撚咗先食。誒，到你波點喎？係啊，喂，睇下先。可以，交佢。喂，唔好影咁多啊！一陣 Bobo 睇到。黃咗㗎啦，黃咗。黃咗啊！唔係，social 嘅。social 啫，social 啫，Bobo 唔好意思，我自己唔會食。咁影住佢啦。喂，冇，唔好都係唔好 OK，影住麻甩佬。有人問你睇演唱會冇手燈係咩事喎？定係喺個袋度啊嘛誒先。啱屌嘅。屌你冇理由嚇！而家翻香港冇理由仲掛住啲手燈喺度啊！聽啲啊大，我哋屌太激動，太激動，太激動。收到。即係好似你平時喺架車度屌都係放聲屌。係冇錯。我慣咗你嗰個音量。 OK，學到嘢啊！出面係真係老粉絲嚟嘅，堅嘅。三國周好睇啊！哇！唔使講嘢嚇到噴煙啊！呢下真係三國周好睇。嚇到噴煙。嗰60幾個人入邊有我㗎。 OK，有 feel 啊，大有 feel。W 阿達 W。頂唔順。咩啊？頂唔順。快10咗啦！有見到有個星星會員標誌，嗌你10嗰個有冇10啊？會唔會係冇啊？條撚樣冇10㗎嗌你喎，要影咗佢。係。O 卡 boy， OK boy，戇鳩仔，快10你10先啦，屌，戇鳩，戇鳩，表得好，行上車又唔見你坐，宵夜又唔見你同佢食，表得好，啊，表得好，戇鳩，好波，好似拋片入邊吹緊水，其實有啲似，講真，有啲似。喂，手足，食宵夜啊？食唔食 social 煙啊？食唔食啊？依包有咩嚟㗎？係食呢包，呢包好食。影先。第三支。045拎嘢食先，師兄揸住機先。我哋有啲感覺。點稱呼啊，師兄？軒仔。邊仔？整支 social 煙先。好嚟。想咬埋支 social 煙先啊？要啦。喂，咩師兄啊？點稱呼？阿朗師兄。我 live 緊。係啊 ，live 緊，整支 social 煙。等先。我嚟。啊你。喂師兄，我未拍你隻手啊！好撚 social 喎呢啲。係啊。有啲感覺。我食咗2支啦。呢支係第3支。第3支啊！啲咯。龍門多兄弟。龍門多兄弟啊！ See you。好。會唔會當免費車佢翻去？免費咪免費啦，有乜所謂啫？就係我兄弟嚟噶嘛。兄弟嚟噶嘛，我唔免費我都吉走噶啦，吉翻吉元朗噶啦。我同佢講，我都係諗住免費車佢嘅。W。但係通常啲人都唔俾我免費車佢，我話免費車你，但你制唔制啊？係唔得啦，係咯，大佬。就係我成日，其實我係可以免費車啲師兄㗎。唔得。如果我唔係免費車，我都唔會喺元朗吉入嚟啦。我真係你話想坐我都要揸入嚟嘅。同埋今日都夠數，講真。夠數嘅，今日夠數可以自由時間下咯，玩下。超下，好撚超。係佢人哋呢啲真係超喎先。超到仆街。開張台喺度，可能要學嘢。以後夠數就過嚟。我擺2張露營凳，真係啊！擺個凳仔喺個車尾箱。真係啊！一有兄弟喺想 call 宵夜入咗屯門，唔使講嘢，跟住嚟呢度直接龍門宵夜。宵夜。以後開檔添啊！開檔，你出唔出到去啊？達？我出先。要拎部電話可能。OK，thank you。你食埋先定點啊？達？食埋先嘅。哇！啲兄弟多到傻咗啊！個兄弟，屌你老母！食完生菜魚肉，又整咗支豉油煙，仆街，冇撚停過。唔食煙唔好出嚟啊！真係，唔撚點煙嗰啲唔好出嚟。宵夜質素相當唔錯，我中意生菜魚肉，花雕雞翼可以唔使。生菜魚肉係幾正，下次可以叫大碗暖胃喎。我食完之後飲咗啖湯，隔離有個頭先嗰啲中大師兄又話整一啖解酒，佢話劈完，我又整一啖，跟住再點支豉油煙，暖晒胃，熱完身，好撚爽。生菜魚肉10分啦，雞翼6分，正路咯燒賣，正路魚肉燒賣，好食過強記。上個興趣玩爆船。冇乜，太遲啦。整2隻俾你食，扎袋？啊！唔撚係嘛？有貨。
點解你你喺日本買咗啊？冇錯，哦，就係因為炒得太勁，係啊，自己日本買。唔使講嘢。你係咩款式啊？香港炒兩三球，時鐘不是左回旋睇下啲兄弟識唔識？跟住同埋有隻最新出嘅，識得分身嘅，係啊？識得咩啊？識得分身，一隻變兩隻打。點會識得分身大佬？你翻去試下知啊，唔使講嘢，擺喺車尾你自己拎啊。漫畫先有㗎嘛？你試下啦，唔使講嘢。揀隻分身嘅得唔得啊？分身兩隻俾晒啊，唔使講嘢啊，俾晒我，俾晒啦。俾翻錢你得唔得啊？唔得唔得，唔得，你唔好咁啦。下次車我再出。唔係，食宵夜。阿達一隻得啦，一隻得啦。分身啦。俾一隻我試下玩啦分。身啦，分身啦。俾錢就兩隻分身，我可以得閒出元朗威下。係啊。我冇嘢做，兜到啊冇乜客咁咪落車。玩下陀螺先，係咯，玩下 J 台。又肥兩嘢，係咯。同阿對上練下。真分真係真分啦。阿達好撚鋪喎，好撚啱 fight 喎，阿達。係啊，睇你大一定係你嗰條水。我條水好撚癲喎，我條水好撚 W 阿達。平時勾認嗰啲手足咧，有部分咧棘棘地。揾得九成 J 台係淨係識得顏色教練，唔識得 colour 係點寫啊？前面嗰個黃格路口抌低我覺得，就呢度咯。就呢度，Hey me，地面好啦，哇，唔使啦，唔得，陀螺換啦，唉，整隻老陀嚟先啦，呢度啫，呢隻老陀，呢度。影下先，屌你，影分身，呢啦，呢隻影分身影翻新鮮滾熱辣，新鮮滾熱啦，出咗兩日咋，出咗2日啦出咗兩日咋。 ，What the fuck 啊，達唔得啦，落車，喂，唔得，咁擺低埋左龍啊，唔使講嘢，冇，擺車尾走啊，我唔識玩噶達，走啊，唔好啦，走啊，我唔識玩噶，認真你俾我上下手先啦，唉，好啦，吹風機可以，得隨傳隨到揸到下爬先可以，yes Let's go yes，最緊要有呢下， ，Let's go，阿達再見，再見。拜拜。W 達 W，好撚 W 啊達，阿達可能係啊史上觀眾界係 top 3噶啦，阿達 top 3。誒，睇住 cam。屌你啊！嗰個阿軒啊，佢話聽日有機會嘅話，叫我車佢翻中大喺屯門。屌，屌你老母！中大大旗啊，個兄弟 ，fucking W streamer W stream W chat chat 終於有 W，唔係嗰啲鳩噏爛彈。